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李卓橋。今日呢，我要陪大家玩 Minecraft。今日呢，我會帶大家睇睇我整咗差唔多1個月嘅城市開始。好啦，個廣告有啲耐，得啦。首先呢度呢係我嘅高鐵路軌啦，咁我哋而家飛翻去先。見到呢度係我哋嘅高鐵站啦，咁我哋呢就會喺度等高鐵過嚟。呢度呢就係出去嘅，之後呢度有條馬路係可以俾車可以俾啲車駕駛過嚟呢度，之後呢去高鐵站度搭高鐵。好，咁我哋去城市睇下先。呢度呢可以見到一座台灣嘅一個最高建築物台北101。好，咁我哋呢繼續參觀啦。呢度呢就係我嘅別墅，呢一間呢就係我嘅別墅啦。我會帶大家參觀下內部嘅。首先喺底下參觀下先。呢度就係我哋嘅飯台，仲種植咗好多唔同品種嘅嘢。呢度係廚房。呢度呢就係儲存室。呢度呢暫時仲未諗到做咩，繼續上。呢度呢係我放一啲聖經嚟睇嗰啲書架。好，上面呢就係我嘅臥室。呢度又放咗好多公仔。好啦，咁我哋呢落返去啦。好，咁我帶大家睇下我哋嘅城市先。呢間呢係醫院，呢間係麥當勞，裏面呢有好多嘢食。得啦，好，參觀完麥當勞，我哋去71睇下。呢間就係71啦。之後呢度有好多大樓，之後呢個消防局，仲有呢個呢係紫荊城堡。之後呢度呢有個骷髏骨雕像。呢度係廣源村。之後呢度有個火車站，叫做沙田。好啦，最後唔係最後。之後呢，我想帶大家睇下我哋嘅機場，李子角機場。首先，你如果想搭火車嚟機場呢，你可以搭去李子角機場。之後呢，喺呢度出去就要行去呢度。之後呢，呢個係登機口，你可以攞票，之後坐喺度等，嗌到你嘅號碼呢，就可以入去。之後呢，就可以過關，之後就可以去等飛機啦。飛機已經喺上面㗎啦。可以見到呢條呢係我哋李子角機場嘅跑道，好長。之後呢度呢係一架飛機 DC-10，亦都係我個人最中意嘅飛機型號之一。
之後呢，仲有呢度世界上最大運輸機安225。不過呢，佢已經喺烏克蘭嘅一個機場被摧毀咗，暫時仲唔知可唔可以復原。之後呢度呢，有架波音777，呢度呢係一架 A380客機，呢度有架客機墜毀咗。之後呢度呢，哎呀又有廣告添，各位唔使理嘅，唔使理呢啲廣告嘅各位。好，各位嚟啦！呢度呢係一架飛機嚟嘅，佢呢同其他飛機唔同，佢係兩架黐埋嚟嘅，佢個名叫平流層雙體飛機，即係兩個飛機合埋一齊，個機翼呢就大咗啲啦。佢有6個引擎嘅，之後呢，嗰度我仲整咗啲空中客車嘅飛機。呢架 A380，呢架 A350，呢架 A340，呢架 A330，呢架 A320，呢架 A310。好，之後呢，我帶你哋去睇下波音公司整嘅波音747呢度。好，之後呢，我哋機場呢就參觀完啦，咁我哋呢就去天空之城。想去天空之城呢，就要搭火車或者呢度有個地鐵。好，我哋坐上去。到咗啦，我哋先將架車推返落去先。好啦，推完啦，咁我哋呢就行啦。呢度呢係天空之城，有好多村民喺度居住。呢度中間有個水池啦，之後呢度好多村民，佢哋都生活得非常好。呢度呢係一間村民房，呢度都係。一間房揾人一齊瞓。好啦，呢度呢係村民嘅工作房，呢度呢係村民嘅種植地，可以種植嘢食。我哋就參觀完天空之城啦，咁我哋呢就返去啦。會去睇下呢間學校，呢間係一間學校嚟嘅。佢睇落好唔似學校係嘛？呢間係學校嚟嘅，上去睇下。呢個係1A 班，呢個2A 班，呢個3B 班，3A 班。呢個4A 班，呢個4B 班，呢個5B 班，呢個5A 班，呢個6A 班，呢個6B 班。呢度呢係太陽能發電板。我哋參觀完學校啦，咁我哋呢就去第二度咯。其實呢，我有2個別墅嘅，一個呢係呢個舊嘅，呢個新嘅仲起緊，未起完。之後呢，去睇下呢個。
宮殿，但係裏面咧仲未完工嘅，即係仲未做完啦裏面。呢個係一個座金字塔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去第度。呢度咧有條高速公路，我哋咧係可以過去嘅，揸車過去。呢度咧我仲唔知想整咩好。呢個廣告嚟嘅，唔使理佢。You now have access to security cameras, lock chests, and defense blocks to secure your base. Sit is a simple mod that allows players. 好，之後咧我哋就我哋睇完呢個高速公路，咁我哋咧就去呢度。呢度咧都係一條高速公路嚟嘅。呢度咧係一啲小街景嗰啲之類嘅嘢。好啦，都參觀得七七八八啦。咁我睇下有冇嘢漏咗先。啊，呢個呢一座塔咧，係我之前喺另一個 Minecraft 度咧砌咗好多層嘅，足足有20層嘅喺之前個 Minecraft 度，20幾層嘅之前喺 Minecraft 度。另一個 Minecraft， 我將另一個 Minecraft 嘅嗰個塔咧移到嚟呢度。佢本身有足足20層嘅，但係我重新起咧，而家得十幾層。呢度咧有個熊貓養殖場，有好多熊貓喺度啦呢度。仲有安安同佳佳同埋可可甜甜。咁我哋咧就再睇下先。呢度有條馬路，你哋估下去邊度嘅？冇錯啦，就係去呢度高速公路。啊，唔係高速公路，呢度係高鐵站，可以搭高鐵。但係我哋嘅高鐵咧仲未嚟，上面咧我仲未起好嘅。咁我哋咧就俾你哋睇下，我就俾你哋睇下條高鐵路軌幾長啦。好，前面要經過一座山嘅。好啦，大致就係咁長啦。咁我哋而家飛返去先。即係附近呢，有一啲細細嘅嘢，類似長方形啊、正方形嗰啲，即係呢啲啊，呢啲一座座嘅呢啲。仲有呢啲呢，其實都係地鐵站嚟嘅。呢度好多呢啲，都係地鐵站嚟嘅。OK， 好啦，好似呢都冇咩未介紹啦，咁就介紹到呢度先啦。好，如果你中意我呢條視頻呢，就唔該點一點讚，同埋訂閱一下我嘅視頻，咁樣呢就唔會錯過我嘅最新視頻提示啦。好，我係李卓橋，我哋下期視頻再見。拜拜，記得點讚同訂閱。